薩迪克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咁今日係我嚟到曼谷嘅第14日。而家咧，我想出去我附近嘅位置嘅後邊嘅地方度碰一碰運氣。我感覺上咧，我記得咧，我之前坐的士 U-turn 嘅時候咧，嗰邊有個嘅商場，我睇下我可唔可以行到嗰邊啦。估唔到我邂逅咗，係咪佢叫咩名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好知道，我驚我講錯咗。咁喺香港咧，我係絕對唔會遇到呢啲畫面㗎。啱啱咁嘅奇遇我都拍一拍低啦。雖然唔係咩太特別，但係我覺得都幾有趣啊。作為我哋呢條片嘅開始嘅少少畫面，我都覺得 OK 嘅。我感覺上呢一帶咧好多都係淨係酒店咯。咁至於啲鋪頭仔啊，啲俾人食嘢嘅地方啊，反而就冇喎，一列都係俾人住嘅酒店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嚟到一個轉彎嘅位置啦。平時咧我就喺呢個位置同啲車一齊轉翻去出邊嘅路程啦。咁你睇到好多車咧都褪咗喺呢度轉出去。同埋咧，我等間咧睇下會唔會真係到到個商場。如果到到嘅時候咧，我想剪個頭，因為咧你見唔見到呢度呢啲頭髮生晒出嚟啦？咁就都係一個大挑戰嚟㗎。遇到個師傅唔知佢明唔明我想剪嘅髮型啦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咧，我驚人哋剪得唔好，因為我個頭髮咧就比較特別啲嘅，我係好攣嗰啲頭髮。如果太短嘅話咧就一餅嘢，太長嘅話咧又都會一嚿嘢，所以一定要中等啊嗰個嘅留嘅頭髮量先得。咁而家感覺上咧嚟翻到一個有少少人氣嘅地方啊，因為啱啱後邊嗰段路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一嚟可能係一啲嘅住宅啦，或者酒店同埋餐廳，佢哋全部都係一個裝修緊嘅階段，咁所以咧我都冇點去拍攝。而家呢度咧，你見到有翻啲七仔啦，同埋有翻啲嘢食啦，感覺上係有翻啲人氣喺度嘅。我哋又經過一間係畢業衫，係咪畢業衫咧？我咧幾中意中間呢件喎，呢件喎，我覺得幾靚，女仔着幾靚，我覺得。呢度咧都有間髮型屋，可以啊。其實只要咧我自己揾隻手摷翻前嘅頭髮就 OK 啦。咁啱啱嘅情況咧，其實就係大家驚大家唔滿意同埋唔明啊。咁我啱啱講咧，我驚我講得唔夠清楚啦，等佢唔知道。佢咧又驚剪得差喎。大家都懷住呢種忐忑嘅心情咧，但係好彩最後咧我滿意嘅，咁我盡量都做多啲肢體嘅動作，令到佢知道我真係滿意啦。咁所以我哋嘅泰國嘅第一次剪頭髮就 OK pass 咗啦。我哋而家去商場嗰邊，我哋終於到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落去下邊啦，跟住咧就一齊入去呢個商場睇下有啲乜嘢。而家我哋入去啦，我哋。我哋望下先，感覺可能有機會呢度揾到我哋想買嘅嘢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會唔會睇下有機會買到嗰個嘅電腦嘅吹風板啊？感覺上咧呢個係一個幾平民嘅商場。嗱，話咁快見到前面有間電腦鋪啦。啊，學通啦，偷嚟啦。450。問緊人哋係咪呢個 size？終於買到啦！我哋 OK，等咗13日啊！我幾驚我部電腦有事啊！笑死啊！你知唔知？最後咧個店員咧真係冇袋咧，去攞自己嘅私夥袋嚟裝俾我。我同佢都兩個喺度笑。哎呀，可惜咧，啱啱我冇拍低俾大家睇。咦？不過我行咗個圈喎，佢而家咧點解拉晒閘嘅？係咪因為夠鐘咧？上又上唔到，落又落唔到喎。啲可惜喎。OK， 我哋再睇下呢帶附近咧有乜嘢先。冇理由咧，我哋咁辛苦過到嚟，乜嘢都冇做到就走嘅。呢度係買彩票，可惜咧 ，Johnny 咧買咗咧，我唔知道去邊度對，
如果唔係咧，我都想買。我以前嘅女朋友咧，經常都買噶，佢哋有中嘅，但係咧中嘅獎金就唔多。感覺上咧，俾我覺得咧，佢中獎係易中過香港，但係就係少錢咯。你想中大錢咧，就難好多啦，我覺得。嗱，啱啱咧，Johnny 真係遇到個唔老實嘅商人。咁點解咧 ？Johnny 都覺得古怪㗎啦。佢一嚟同我講嘢咧，佢知道我講唔通咧，講唔到啲詞語咧。跟住咁我見佢，又肯解答喎，咁我咪諗住幫襯佢買佢條魚咯。咁佢竟然咧同我講之前咧，佢首先同佢個阿媽講，咁我 get 到㗎啦。佢話我唔係當地人啦，應該係，或者話我唔識講泰文啦。咁佢就同我講啦，條魚咧150匹，咁我知道一定唔係㗎啦。但係咧我就唔想同佢計較，咁我諗住俾佢啦。跟住呢個時候咧，隔離嗰間頭先你見到抱住小朋友咧嗰個嘅嬸嬸咧，佢就主動出嚟坐咗喺度啦。跟住佢就問人哋幾多錢啦，跟住人哋咧就由150匹變翻50匹啦。咁呢個故事係教訓我哋係咩咧？冇錯，咁人有時喺外地咧係會蝕底少少噶啦。咁但係咩咧？呢個世界咧唔會全部都係壞人嘅，個天咧係會睇住你嘅。咁同埋我其實知道佢想呃我嘅，咁只不過係我唔想去糾纏呢樣嘢，因為我講過啦，我過嚟泰國，我想每一日都係過得開心。咁只不過係我都預計唔到有個好人嘅嬸嬸出嚟幫我哋解決咗個問題。咁呢度咧真係好感謝佢。我哋行開先，人哋褪緊車。好啦，咁今日第14日 Johnny 嘅泰國嘅奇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想望多啲我嘅畫面咧，你都唔想成為下一個俾人呃嘅人咧，就記得去留意我每日嘅最新動態，同埋訂閱打開呢個鈴鐺。好，我係 Johnny，約定你下一部影片再見。